到咗日月潭啦，咁啊要買門票，買呢個船飛遊湖啦。咁可以喺呢啲地方度買，碼頭旁邊就有得買㗎啦。跟住咧就可以喺呢度碼頭度咧等上船啦。船開啦，我哋而家咁啊離開個碼頭。好啦，到咗第一個點啦，到咗第一個點，我哋落船去玩。落咗船啦，第一站。咁一陣間呢，我哋會喺呢度呢再上翻船去第二個點。好唔好彩啊！今日嚟喺日月潭呢度呢，就而家呢係落起都大雨啦嚇。要上呢個元光寺呢，就要行呢個樓梯上去啦。後邊有。喺山上邊影翻落去啊！啲遊，呢啲就我哋坐嘅遊船啦。好，上到頂啦，我哋有個艇。咁呢個咧就係元光寺啦。咁有信仰嘅人咧就會入去嗰度參拜啦。我哋咧又要去游1號上咗岸啦。咁我哋玩完咧，而家就去準備上去第二個島啊。而家同元光碼頭咧，我哋又坐咗上船咧，就準備咧去第二個景點啦。好，游艇啊，慢慢離開這個玄光寺啊，早期啊，這個地方是供奉那個玄奘舍利子的地方哦。現在上去參觀哦，看不到舍利子嘛，是因為這裡的廟室太小了參拜人又多。所以它那個舍利子已經移到那個山腰上來，這邊往右上方看上去，有沒有看到有站了一個觀音像？哦，那個就是玄奘寺。哦，所以我們有要找那個舍利子的，就在那個地方。一定有人會想說，那個地方要怎麼去？剛剛看起來是9層嘛，但是它不叫9層塔了那個是叫慈恩塔。這個慈恩塔塔頂最高那個點啊，剛好海拔1000公尺咯。這塔是可以讓遊客爬到塔上的，可以觀賞日月潭美景的。但是那個要爬遠山，因為我們車子頂多只能到山腰上一個小停車場嘛，去需要爬山上去的冰淇淋、紅茶蛋卷、紅茶杏仁瓦片。就嚟咧，就到第二個點啦。
对这个名产小吃有兴趣的话，我们船上有准备这个折价券哦。等一下我在湖牌上哦，如果你们需要的话，可以跟我拿哦。看到要去那个喝个红茶的還是要喝個小米酒。呢度咧就係咧喺日月潭裏邊咧，另外一個點咧係可以由呢一度坐一個登山嘅纜車咧過去一個叫做九份文化村。哇！咁我哋係埋碼頭啦，所以呢度咧，因為咧可以去另外一個景點玩啦，咁呢度咧亦都有一啲旅館喺中間呢度地方。啊，落咗船啦，要行埋去。Cuman kayak kartu gitu loh di apa ya dikenalin sama而家咧，我哋咧就行過去一路咧，我哋行過去纜車站嗰度咧就坐纜車走過去纜車站嘅中途咧，呢度咧好多都有好多嗰啲旅館啊，咁又有啲水上活動，咁有啲人咧會喺度過夜嘅。嗱，我哋遠離咧呢度啦。咁啊就向呢條步道行，一路咧就行去呢個纜車站啦。呢個就係纜車站。哇！喺個日月潭嗰個橋，我哋過橋嗰時候咧，下邊咧有啲魚啊。終於咧，我哋行咗半個鐘頭喺碼頭過嚟啊，行咗半個鐘頭先行到呢個纜車站啊。係啊，我哋等緊啲纜車落嚟啊，一路入。上咗纜車路，咁咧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啦。Iya tadi lo aku nak masuk ke minta wifi-nya guys. Enggak urut. Lah kadang kan tadi kan lama kamunya pisah. Jadi nilainya ini api udah. Oh, cara 呢度咧就係上邊影落去啊，喺個吊車嗰度影落去嗰個湖。Itu balik langsung motor apa mandek sih? 旁邊亦都有啲車落啦。Kenapa? Aku tuh kalau udah main terus gak bisa buka HP. Iya, Gusti. Allah, domen. Emang jalur iki. Pilih lah kamu pilih. 原來嗰個纜車咧，個纜車咧就由佢上山，跟住過去另外一邊。係啊，過去另外一邊咧就係嗰個九族文化村啊。Dia kan ngasih keterangan di itu di videonya. Kalau kita turun terus ke lain tempat ke sana gitu. Masa langsung bahas. Ya enggak lah. 纜車站咧到咗之後咧落車咧，咁就會嚟到呢一個地方咧，就叫做九族文化村。呢個咧就九族文化村嘅入口啦。而家咧入咗去個九族文化村裏邊啊，咁因為咧佢哋未夠65歲咧，個票好貴，所以咧就唔入啦。咁我自己一個人入咗去啦。咁而家就可以搭下呢個纜車先。我而家咧就上咗呢個九族文化村嘅纜車咧，就落去九族文化村嘅一個景區。
其實咧入呢個九族文化村咧，如果其他啲人咧，即係未夠65歲入咧，就要補多600蚊台幣。咁其實咧就真係唔係好值嘅啫，因為望落去咧其實冇乜嘢睇咯。望落去。應該係啲遊樂設施啦，如果你玩水啊咁樣，停留喺度一日咧，咁就 OK 嘅，咁啊喺度玩一日，咁然之後過去日月潭嗰度過夜，因為咧，如果由九族文化村呢度入去玩完一日，呢個樂園玩完一日咧，再過去坐呢個纜車過去日月潭嗰邊咧，就係免費嘅。咁啊，成個纜車咧，嗰個經過嘅地方，其實你睇下係荒廢嘅。呢啲咁樣都冇咩人玩啊，係個樂園嚟嘅啫。遊樂場，所以咧嚟到呢個站頭咧，應該咧落去下邊咧就係、亦都係九族文化村一啲巴士站嚟嘅啫。咁我唔落吊車啦，因為係啲遊樂場。咁我又翻上去啦。機動遊戲咯，而家咧就翻上去啦，我搭翻呢個九族文化村，全部係一個水道嘅遊樂場。5分鐘嚟5分鐘返去，即係10分鐘。咁我老人家咧65歲以上，補票咧就係補110蚊嗰個台幣，咁就可以不妨就過嚟拍條片，就俾佢哋睇下，知道呢個九族文化村其實有啲咩玩咯。下邊呢個地方咧，似乎又係荒廢咗噶啦，可能係一個表演嘅地方啩，
似係一個劇場嗰啲，但係咧就已經荒廢咗。聽到一啲音樂啦，我諗呢邊咧呢個劇場咧又係可能亦都係有一啲民族嘅舞蹈表演喺度啦。都冇乜人嘅。呢度咧好似有一個射箭場啊，係有個射箭場。我眨下眼咧，又翻到嚟，差唔多要落車啦。好啦，落車咯。我哋咧而家咧又由嗰個九族文化村離開嗰度咧，可能睇下，因為好多雨，因為嗰個窗，因為出邊落雨，所以有啲雨水。我哋又翻去日月潭啦。哇！哇！喺嗰度，喺嗰邊。哦，真係，翻落去日月潭啦。哇，好靚啊！可唔可以企啊？驚咩咧？唔係呀，呢個唔可以企啊嘛。他說。Katanya takut apa lo di situ udah dikasih diwarning nggak boleh nggak boleh berdiri. 啊！從高空望落成個日月潭，真係靚好多咯。吊車嗰度望落去。Iya, kayak ditarik gitu loh modelnya. Pulau Seribu guys. Minggu kesini guys. 哇！個日月潭啊，成個日月潭影晒啦。哦，原來呢個纜車咧，呢一格影相呢格咧，點解會冇嗰啲雨點咧？原來咧佢係穿窿嘅，而家先見啊。係啊，所以可以影。我唔知佢，我唔知佢原來穿窿嘅。我都有唔知喎。係啊，我真係以為佢有玻璃啊。係啊。其實有㗎，可能有啲人咧拉開咗咋。唔係我哋嗰啲有冇 CCTV 啊？冇。Ada CCTV. Bukan. 呢個嗱，呢玻璃有雨點㗎嘛？呢個咧原來係冇。呢個窗口咧，影呢個窗口咧，原來係冇咩嘅，
係冇玻璃嘅， Dibaleni nih lo ngomong. 係啊，冇玻璃嘅， Mau poli. 冇玻璃嘅。 Bahasanya kok ya? Iya, orang bahasa Filipina itu sama bahasa kita juga sama. Iya. Sanda, terong.